今次再一次跟天主教古道行小組參觀白沙澳嘅小堂，同埋睇下一啲特色嘅客家建築。首先睇下村口嘅信箱，左邊呢就會寫上新界西貢白沙澳村民信箱。但係如果你望去右手邊呢，就會見到呢度寫上呢係屬於大埔區議會嘅喎。咁但係呢，我哋又確實喺西貢嗰邊嚟嘅喎。咁但係又唔止香港政府嘅，就算香港天主教嘅教區呢，都將呢度呢係劃入咗大埔嘅堂區嘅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行落去白沙澳村啦。好，咁我哋行到入去，見到白沙澳村民嘅村屋啦。咦？點解會見到個英國路牌嘅？只不過依間村屋租咗俾一位外籍朋友啫。咁我哋就到咗今個旅程嘅重點，參觀西貢客家小堂聖母無沾之心小堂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小堂嘅前門。咁上邊有一個符號係3個英文字母組成，分別係 D、O 同埋 M， 係拉丁文 Deo Ultimo Maximo， 意思即係天主係至善至偉大嘅。而佢下邊呢就有4個英文字母 A、M、D、G， 就係願顯主榮嘅意思。咁教堂對出有個大草地啦，咁有個聖母像俾大家祈禱嘅。咁我哋都入小聖堂裏邊睇下，咁小聖堂都翻新咗。呢啲西貢小聖堂嘅特色呢，就係中間呢有一個凹位放聖像嘅，好似呢度就放咗聖母瑪利亞啦。而兩旁呢，就一定有一對中式嘅對聯。其實鹽田梓聖若瑟堂都係咁嘅設計，只不過中間放嘅係聖若瑟像啫。依家翻新咗，個祭台就喺中間，以前呢個祭台就向埋牆嘅，齊齊朝拜。祭台個雕花都油過，簡單不失莊重。呢啲一個人嘅跪燈好少見，不過就唔係原裝喺呢個教堂裏邊嘅。但係細心留意呢，每一張跪凳嘅圖案都有啲唔同㗎。咁牆上邊呢都掛住一家3口聖家做裝飾嘅。每一間天主教堂都會掛上14個苦柱，就係耶穌孭住十字架上山被釘死嘅事件。咁呢個小堂翻新咗之後呢，就用咗啲過膠相呢，就頂住當係嗰14個苦柱。咁教堂後邊個房仔呢，就見到呢9塊
木刻嘅圖畫，都係關於聖經同埋耶穌嘅日事，不過都唔係原裝嘅。咁而家小堂後邊個房仔呢，都變咗一個雜物房，不過好得意嘅，你會見到有啲舊陣時客家人用嘅嘢啦，同埋有啲新嘅裝物件嘅嘢啦，同埋一個好特別裝飾嘅十字架。離開教堂行返出嚟，就會見到依間何氏遺屋噶啦。咁佢嘅牆呢，係用青磚做圍牆噶喎，係一個1級歷史建築。之前日治時期呢，日軍更加佔領過嚟用噶。張國榮未紅嘅時候呢，就曾經拍過一套《歲月山河之我家的女人》，就係響呢一度取景噶啦。間屋嘅尾呢，篤篤見到有間高高地嘅建築，就係碉堡，當時呢係用作防守之用嘅。跟住我哋一路行去白沙澳嘅下洋，跟住見到一間姓翁嘅大宅，叫做京兆世居，係1級歷史建築，不過依家仲有人住嘅，唔係景點嚟嘅。所以我哋只可以喺出邊遠觀，不過佢出邊嘅風景都好正噶。你睇下，有牛食草，幾享受啊隻牛。望返過嚟，仲有個天然魚塘添啊！啲魚都零舍由得他條嘅。咁跟住嚟到海下呢個遊客中心參觀啦，咁裏邊都介紹咗呢一帶嘅海洋生物啦，尤其是不同種類嘅珊瑚，呢度都係好多珊瑚嘅，不過就冇嘢及得呢一隻小龜可愛啦。同小龜講拜拜之後呢，我哋而家呢就行到去海下啦。呢個如果我冇記錯呢，就係啲客家人要起樓嗰陣時呢就拜神用嘅。咁我諗而家起完啦，所以就掉埋落草叢度。如果大家知道呢個愛嚟做乜嘅呢，你都喺留言度話我聽啊！咁呢度呢，就係翁家嘅祠堂，裏面呢，就只得一個神主牌嘅。咁因為呢，呢度呢，係一條雜姓嘅村，即係咩姓氏都有啦。咁所以呢，都會有爭執嘅。咁如果有起爭執嘅時候呢，就拎住一個神主牌走佬呢，就易好多。後邊條細街呢，都有間摩登啲嘅翁家祠嘅。我諗可能係唔同房噶啦。咁呢個行程最後嘅景點呢，就係呢一個窯，咁同北潭涌上窯嗰度呢一樣啦，都係攞嗰啲海產所謂嘅貝殼啦、珊瑚石啦，燒咗佢就成為建築材料嘅。咁望到呢度咁色彩繽紛嘅艇呢，咁我哋呢一次呢行程就喺呢度結束啦。咁如果你哋喜歡嘅話，請你哋 like 啦，同埋記得訂閱同埋撳鐘仔喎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